一個今呢期好受注目嘅一部機啦，一個產品啊，就係 Steam Machine 啊 ，Valve 出咗個 Steam Machine，其實之前都話出㗎啦，不過一路 delay。咁 Steam Machine 就係一部 Steam 出嘅家用 console 機啊，佢就想佢就基本上用 kind of off the shelf PC part， 但係整咗個放咗佢哋 SteamOS 落去，就 kind of 變咗個家用 console 機。然後佢出嘅時候咧，就話係大概$800美金嘅，但係因為 DRAM 貴呢樣嗰樣又貴咧，最後出到嚟嘅價錢咧就變咗1050蚊美金，即係大概8000幾港紙。哇！然之後大家就好失望。個失望點仲唔係佢8000幾蚊，佢8000幾蚊換嚟個 power 係搞唔掂咁差。佢個搞唔掂，係啊！佢咧用 AMD 嗰張 chip 嘅，但係咧佢玩我哋即係你 expect 玩 Steam Machine， 你都係玩 3A 大作㗎啦。3A 大作係佢嗰個 Full HD 跑緊20幾 frames per FPS， 跟住大家都係完全極度 Full HD 失望。玩20幾集，哦 shit！咁啊真係，因為佢嗰陣時 advertise 呢部 Steam Machine 嘅時候咧，係話係一部4K capable 嘅 gaming 機，即係咁講咯。但係講 which is finally 係超級失望嘅一個效能表現，接受唔到。唔係啊，1440p medium ray tracing 得28 fps， 如果唔空嘅得個20 fps 啊嚇，你要較低好多畫質先玩咯。哇！不過我覺得佢其實都有優勢喺度嘅 Steam Machine， 係因為佢基本上行緊SteamOS，然後佢 SteamOS 又喺呢幾年進步得好多啦，喺 Steam Deck 上面大家都見到。係，然後佢又 support，因為基本上佢係一部 PC， 其實佢係一部 mini PC， 但係佢做到好多 console 機先做到嘢，例如佢support HDMI ECE 定 CEC 啊，我唔記得邊個打邊個啊。個 CEC 就係你可以開 Steam Machine， 透過 Steam Machine 開電視。一般嘅 PC 係唔得噶嘛，但係 console 係得噶嘛。係有啲 licensing 嘅嘢，我唔知道佢哋內部做啲咩，令到用緊 PC hardware 嘅呢個 Steam Machine 可以控制到個電視開關。所以呢樣嘢係佢哋背後，其實佢哋基本上係 sell 緊個 software。sell 緊個 experience， 咁你弊咗個 performance 個 experience， 我覺得可以 improve， 但係我覺得同埋 kind of 我都唔知，如果佢$800美金，我覺得我可以接受。咁係因為今年啲 RAM 貴到咁，再加埋佢又冇得唔出嘅情況下，即係佢又 rule 埋咗咁耐，所以你就唯有喺咁差。所以我覺得佢真係人哋都出新機咯。係啊，佢係好，我覺得未咁快嘅，但係生不逢時咯。係啊，同埋我覺得以 Steam 嘅即係佢哋出嘅能力，其實佢可以 improve 落去嘅，只係可能要啲時間咯。係啊，即係佢嗰個。我其實 kind of 寧願佢不如你 skip 咗呢一代佢啦。係啊，你等到 PS4 PS6 出嘅時候，跟住你再去 improve 佢嗰個嗰啲咩啊？你再 improve 佢嗰個 performance 去同 PS6 打。因為好啦，就算你而家出咗 Steam Machine， 而家效能係類似 PS5 咁樣啦。咁係你可以同 PS5 競爭，但係去到下年咧，再下年 PS6 出咧，你冇理由我買一個 console 翻嚟玩2年噶嘛？係啊，所以講到咁貴喎，成1萬蚊喎。我寧願其實佢 skip 呢代，同大家講話我 announce 咗，但我出唔到，唔好怪我怪 AI 啊！真係，如果佢咁樣講，我會受啊。啱啊，投資者唔會受啊嘛。Steam 而家都係係上市公司咩？唔係啊，都係啫。咁你嗰啲金主啊、投資啊，喂，大佬 Steam Deck 都賣得幾好啊！你繼續做翻一個喺 gamer 心目中嘅英雄角色咯。而家佢基本上就係呢個佢站腳位就係咁樣啊嘛。佢哋公司今年冇，因為佢哋原本就諗住呢個產品就填咗中間，佢就真空。如果佢哋唔出，就真係硬件會有個真空咯。即係新一，即係借得舊一代，即係 existing 嗰啲賣緊，咁跟住又冇新 product 補上咁樣咯。我覺得如果你咁樣同你啲即係咁樣同消費者講話，喂，真係搞唔掂，我出完之後你又唔會高興，冇人會高興。係啊，就係依家出完冇人高興。係咯， I see。即係如果你基本上
個站腳位係同 gamer 站喺同一陣線，gamer 而家都好撚憎 AI 㗎。係。我企翻喺我哋呢邊咯。我話就係因為 AI 搞到啲 RAM 貴晒，我出唔到。係啊。我覺得 GPU 都唔再出俾 gamer 用啦，而家。係啊，所以成個 gaming community 都係好唔中意 AI。咁如果係咁，你企翻呢個位話你怪 AI，即係你而家咁出咗之後。可能佢覺得抌咗咁多錢唔出唔抵，回唔到本咧，都 justify 唔到。係啊，即係而家係我可憐你，但係你話我會 recommend， 冇人 recommend 到咯，真係。即係你睇啲片，佢啲 review 片，大家都好尷尬，大家個情緒都係我知你好慘，但係佢係1000蚊美金。係啊，但係個問題係，因為大家期待啊嘛，即係大家 suppose 覺得你因為你之前 Steam Deck 做得好，大家都 expect 有咁上下 expect 你會做得咁上下嘅能力，但係就好似有啲差別。係啦，期望落差，個價錢本身有期望落差，然之後個效能有期望落差，即係你點樣令人同情都好，我點樣同情你都好，你都冇人開心咯。出完呢部機之後就